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Vicky，今日咧就嚟拍咧表弟玩 Minecraft， 同埋我幫佢開咗默契。唔係佢，係我。係我話咗俾佢聽 Game O 呢回事，免得佢有死。我話開始，一開始並不是掘樹，而是亂玩。這才是 Minecraft。我你好難嘅戰法，酷嘅戰法都係好難嘅。佢更加難，仲要佢睇唔到我，唔想講我嘅壞話。車馬流大家咧等一陣，過咗一陣咧，我就會喺電腦拍片嘅，唔再喺手機拍片。我而家研究緊點喺電腦拍片。點解？死咗。仲有一個啊，鬼食金蘋果啦。係咪咧？黐住眼。哇！佢中呢啲毒㗎，鬼食金蘋果。食蜘蛛眼識中呢種毒，食腐肉又唔識嘅。我都唔知。食腐肉係中食物毒，食蜘蛛眼係中生命毒。衝去殺佢先！要行咁近去打。係啊！哇！有兩隻跌咗喺後面，都講傻咗打怪技。哇！呢條友仔走咗嚟。哇！你都識爬樹？表弟玩係，不如陣間你玩多啲 game 啊！好唔好啊？即刻先，你想玩咩啊？不如4-3嗰啲啊！飛咗一下，你風大到飛咗一下。去邊度啊？點翻先？唔見咗啊！有雞，食下雞肉先，唔好又想中到。你成日食雞肉同食腐肉冇乜分別，不過有幾係咪你亂我打我？一落雨喎，就算天光啲怪都唔會。啊！點下先？我機㗎。要瞓覺先有效㗎。由於我表弟玩 Minecraft 太難，所以就到此為止啦。拜拜。